你身材靚就對人特別好嘅咩？咁我就唔靚噶啦咩？咁我尋日咧就同一個朋友食飯，我就覺得個朋友咧悶悶不樂咁，好似好唔開心咁。咁我就問佢啦，喂，你最近點解睇上嚟咁憔悴啊，咁唔開心啊？有啲咩嘢我可以幫到你，可以同我 share 噶？So 佢就話最近咧同老公啦有啲拗撬啦，嘈咗啲交啦。我點解啊？佢話因為最近啊有個新鄰居啊，咁我新鄰居咧身材好靚嘅，我就有發覺到咧我老公最近咧就好注意個新鄰居，咁咧就好熱情啦，咁俾予好多嘅幫助。我就問佢啦，點解你對個新鄰居咁好啊？之前個鄰居又唔見你咁熱情。佢話咁人哋身材靚啊嘛，我就咧有啲嬲嬲地啦。咁人哋身材靚就對人特別好嘅咩？咁我就唔靚噶啦咩？咁佢老公就點答佢咧？老公好作死啊！個老公就同佢講：你都靚嘅，你曾經好靚噶，你曾經都靚過噶。咁嗰一刻我就同我呢個朋友講啦：你有冇發覺到，其實我哋身邊好多嘅女性朋友曾經聽過呢一句，老公話佢哋你曾經都靚過。其實大部分嘅人都聽過嘅，包括我自己。我講，但係你有冇諗過，其實佢唔係一個負面嘅話，佢係一個激勵嘅話。你老公話你曾經靚過，唔係因為你而家唔靚，而係你以前放更加多嘅心思響愛自己扮靚嘅身上，因為你想呈現一個最好嘅印象俾你嘅男朋友，所以嗰陣時咧你就好努力咁樣去注重自己。但係而家啦，你已經結婚咗啦，生咗小朋友啦，你就將一啲注意力擺響小朋友嘅成長啊，陪伴老公而忽略咗自己。你已經將啲好分咗俾佢哋，但係佢哋只係睇到嘅係你曾經比而家更加靚。咁你係咪應該將啲注意力擺更加多響自己嘅身上呢？你要知道嘅就係而家你 keep 住個靚，你哋嘅關係就會更加和諧，更加 lovely。所以我就話啦，女人無論響邊一個階段都要努力提升，同埋努力咁愛自己，呢個先至係最重要嘅。